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MBike 睇車兵團。咁今集嚟睇嘅呢部車咧就係 Crampston 最新出嘅 DS20呂布嘅。咁呢款車咧就係我哋 MBike 嘅一款訂製版嚟嘅。咁就20寸406油壓碟剎版本嘅三摺車。咁一齊嚟睇睇佢落咗啲咩餡啦。咁車把咧就係用呢個全碳纖維嘅手把啦。咁就用呢個 Zoom 嘅全油壓碟剎嘅，再配呢個 ODI 嘅手筒。變速咧就用呢一款咧 Shimano Tiagra 10速有顯示器嘅加減指撥啦。咁轉起上嚟咧非常之清脆利落嘅。咁呢款20寸呂布嘅頭柱咧係可以開合頂蓋啦，同埋伸縮上摺柱嘅。咁成條都係鋁合金嘅。咁原裝有根豬鼻啦。咁下邊前叉亦都係鋁合金質地嘅。咁車胎咧就係 Kenda 嘅20寸乘 2.0 嘅粗度嘅。車架顏色咧就係海豚亮光灰色啦，咁依然都係鋁合金質地嘅。咁而後擔咧就採用橋躉嘅力學設計啦，咁非常之輕巧堅固，同埋易接易推嘅。咁傳動大柄方面就用咗 CNC LP 嘅 53T 啦，再配一個合金嘅摺踏，非常之靚仔嘅。後邊傳動咧就用日本嘅 Shimano Tiagra 10速嘅波腳啦，飛輪咧就係12至到28個 T。再配一條全銀色嘅 KMC 10速鏈，咁擰嚟另一邊嘅車頭位置啦，160嘅鋼碟啦，配呢個 Zoom 嘅全油壓碟剎鮑魚，有少少紅色嘅點綴啦。咁所有接口位嘅水龍頭咧就用呢個 CNC 啦，全黑色2set型嘅一個水龍頭啦，非常之簡潔嘅。咁而後擔咧就增加咗一個可以拉出嚟嘅二行路啦，接完之後拉出嚟呢個位咧就會穩定得多啦。咁又成功解決咗咧，唔會側埋一邊啦。座管就用呢個全碳纖維嘅 seat 通啦。咁而呢個座墊咧就碳纖底啦。上高就係呢個 3D 打印嘅一個跑車 seat。成張咧就夠晒輕巧啦。咁而家咧嚟轉一轉套波俾大家睇睇啦，順便聽埋個響聲啦。就係呢種響聲啦。咁以我呢個非專業嘅角度嚟睇咧，香港人應該比較喜歡呢啲響聲啦，係咪？咁其實我就唔中意響聲嘅。轉波方面大家睇到啦，級都準嘅。用得Shimano就少咁啲煩惱啦。腳踏方面咧，佢就係一個鋁合金摺踏啦，就可以咁樣摺埋打開。咁而家嚟磅一磅重啦。咁就全車連埋腳踏啦，成部車就係10.7 kg 多少少啦。成部車就睇晒啦。呢部咧 Crampston 嘅20寸 DS20咧就係咁樣啦。如果大家有興趣想購買咧，亦都歡迎 WhatsApp 我哋嘅電話就係62740501嘅。亦都可以用我哋嘅 MBike 送貨服務送到你屋企樓下交收，亦都可以。好，咁最後嚟一個投票啦。如果大家覺得呢部車都唔錯，都幾好嘅話咧，歡迎喺留言區落個1字話俾我知啊。好，咁今集嘅 MBike 睇車兵團咧就到呢度啦。多謝大家收睇，我係 MBike Michael， 我哋下集再見。如果中意我哋影片嘅朋友，不妨訂閱、俾 like 同埋分享出去嘅，喺度代表 MBike多謝大家一直嘅支持。